Cybergun 授權 WE 生產嘅 M191A1 全金屬，換咗 Maple Leaf， 咁啊黑色外管 full marking， 咁每隻彈夾咧就裝15 round， 叉咗 top gas， 恐龍器。紅色飛機理論上係可以打埋 CO2 㗎喇。呢幾日呢，就成個歐洲都係熱浪襲擊啦，咁倫敦都唔例外啦。今日都非常之熱，咁呢，我而家就企喺室內試下啦。0.28 BB 咁啊，用咗 Dyno Gas， 好 Crazy Jet。頭先一開始咧就打中，跟住有啲炒咗上去，我試下試第二夾。而家就 set 咗喺呢度，好試第二夾。頭先第一夾有啲掠抖，因為咧呢隻膠咧換咗咧 Quantum 咧呢隻膠咧，咁所以咧要撥到呢度咧先至可以向下壓翻粒豆。好，而家試第二夾啦 ，chamber 有彈嘅啦。好，15 round， 好易完成到清到夾。而家睇下個把啦。好，頭先第一夾咧，其實有幾粒咧，即係掠咗出嚟嘅，所以嗰啲都唔計啦。咁而家第二夾咧就正常 performance 啦。主要 grouping 咧係喺呢度嘅，咁我就 aim 呢度啦，盡量啦。咁而家距離咧大約有20尺距離，大約10米啦。咁咧。唔錯嘅 WE 1911，最正係有授權齊晒 marking。早期版咧就銀色管，而家就黑色管啦，好好多啦而家。Crazy Jet 內管。呢段片咧拍俾一個移英港人，我一個舊客啦，以前喺即係沖繩見到佢嘅。咁啊啱啱記起咧，其實間中都有朋友問咧。如果而家移民嚟英國嘅朋友咧，可唔可以將佢啲心肝寶貝啲氣槍咧帶過嚟英國？其實我都可以幫佢哋嘅。咁我就同火之神即係 QLF 朗哥合作嘅，咁都做咗好多次㗎啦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同佢或者直接 WhatsApp 我問下，咁關於運輸嘅細節啦。好多謝大家。